日本天龍高級合屏式擴音機咧，由2000系列出咗幾十年啦。嗱，早前咧啱啱廠方推出第10代啊，嗱，口價咧都係2萬幾蚊，個樣咧都係差無幾。你以為咧佢係換湯唔換藥嘅新版本？你估佢係手機咩？嗱，今次呢部全新嘅天龍老頂解碼連擴音機 PMA 3000 NE， 除咗個樣同幾項拿手技術之外咧，入邊啊全部大升級。不過升極咧功率都仲係得個80瓦，嗱，夠唔夠先？今次咧小弟就用呢一部 M 推晒手上嘅 ATC、JBL 同埋 Magical 3對喇叭，仲揾埋威廉 Sir 一齊聽，叫佢逐對喇叭點評啊！咁唔知結果係點呢？即刻去片啊！Hello， 咁多位大家好，我係國人，歡迎嚟到 FIFA3.com。今日同大家實試嘅產品咧就係天龍 PMA 3000 NE 啊。如果大家係第一次嚟到 FIFA3.com 嘅話咧 ，FIFA3.com 咧主要係有各種影音器材產品測試、影音教學同埋市場最新資訊嘅影片俾大家睇嘅。如果大家對影音或者音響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免費訂閱我哋嘅頻道，記得撳埋頻道隔離嘅鐘仔，有新片出嚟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嘅。小弟咧都算係一個天龍迷啊，所以呢部機我係好認真咁樣去試嘅。咁點樣認真法咧？請埋威廉 Sir 上埋嚟我度一齊試。我哋就請咗阿威廉 Sir 上嚟啦，因為今日講天龍啊，係好值得請阿威廉 Sir 同大家講下嘅嚇。3000 NE 同而家嘅樣好似差唔多，入邊有好多嘢唔同咗。擴音機嘅樣咧就冇乜點大變㗎啦，只不過內涵好提升咗好多你睇唔到嘅嘢嘅啫。之前佢前身咧叫2500嘅，咁跟住咧我哋就有隻 A110，咁而家呢個 PMA 3000咧以 A110嘅基礎入邊再 modify。OK， 熟口熟面嘅呢啲遙控咧，其實係好好用㗎嚇。不過即係今時今日咧，越嚟越多機就冇遙控俾你啊！直頭，你哋覺得點咧？係咪覺得一個實體遙控已經冇需要咧？我已經見到隻好大隻牛咯喎！開箱完畢，機背咧冇我想象中咁密麻麻喎。咁大家見到右邊右下角 IC 電插啦，日本製造啦，呢個都好重要啊！上面咧就係大型嘅 binding post。咁啊，威廉 Sir 咧呢度有啲 tips 俾大家喎。呢兩組輸出咧有 A 同 B 嘅。咁你見到 A 嗰組咧有麻點嘅，有麻點咧即係話 priority 就係嗰度行先好啲嘅。咁如果你拆開入邊嘅嗰個殼你睇到嘅話咧 ，Power M 輸出直接搭上去第一組 A 組，跟住先兩條巴落下低 B 組。其他天龍機都係用呢個方法，都係雖不中意不願意啦。基本上係嘅。OK， 嗱下邊咧就係數碼輸入界面啦。咁佢呢個咧內置解碼啦，基本嘅輸入都有齊晒。咁左邊咧就係 Analog 嘅立體聲模擬輸入啦。咁包括咧最底嗰組咧就係唱頭放大啦 ，MM 同埋 MC 嘅唱頭咧都支援嘅。跟住咧就會有3組立體聲模擬嘅 RCA 輸入。另外咧呢度仲會有一組 External Pre-in， 呢度你可以當佢係 AV Bypass 或者當佢純後級用都得嘅。咁機面咧，大家覺得靚唔靚仔啊？我覺得好靚仔喎，因為個波冧真係好大，好有質感嚇，真係唔係講笑。今次嘅內置耳擴咧係獨立線路嚟嘅，除咗可以減輕後級嘅負擔之外咧，本身耳擴嘅推力同埋質素都會提升嘅。另外部機嘅機腳咧就用翻近年廠方至愛航天鋁材鑄造嘅機腳啊。天龍嘅山 Master 就覺得呢一隻腳比早期嘅山鐵腳聲音更加之生動啊。我咧就有一個比較玩嘅 tips 咧，佢都有一個 Auto Standby Mode 嘅，呢個係歐洲定嘅一個環保條例，咁我哋一定要跟。係，你可以熄咗呢個功能嘅，遙控撳佢擴音機嘅開關鍵，撳住10秒咁上下啦。佢就會轉去 Auto Standby Off， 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嗰個就冇多咗個電腦管住個擴音機嘅話咧，就會好聲啲嘅。咁另外仲有一個動作咧，就係擴音機咪有個 display 嘅，遙控嗰度有個 dim 碼嘅，咁你可以撳到熄咗佢。或者你如果係聽純 Analog 嘅話咧，你揀 Analog Mode 2，其實任何呢啲咁嘅 display 嘢咧，都會干擾到聲音。咁如果最好嘅話咧，就係 off 咗佢啦。
咁拆殼睇睇，順便講下部機嘅規格咯。一開咧就見到一對非常之大嘅火牛啊，同近年高級天龍擴音機一樣，呢對合作發功嘅火牛咧，相反咁樣排列咧就可以互相抵消漏磁啊，非常聰明嘅做法啊。另外數碼線路部分亦都有獨立嘅火牛供電啊，令到數碼模擬兩部分嘅信號唔會互相干擾啊。不過成份數碼線路咧收埋喺火牛下邊啊，所以我睇唔到，要用官方相啊。另外為咗校聲而俾人剝咗一半衫嘅大水塘咧，係配合特厚嘅銅片嚟到去導電嘅，比起傳統嘅線路板咧係有更低阻抗嘅優點嘅。咁啊講起銅巴咧，呢一部機其中一個最大嘅改動就喺功率放大線路傳輸嗰部分咧，絕大部分都係使用銅巴嚟到去傳送信號嘅。咁除咗視覺上整齊啲之外咧，銅巴傳送信號咧喺聲音上係更加之理想啊。成部機嘅線路板亦都係加厚晒嘅。數碼線路嘅線路板分別係4層同埋6層，供電同埋擴音機嘅線路板咧分別係雙層同埋4層。線路板銅箔嘅厚度咧係高達140微米啊，所以咧重新以最短路徑設計，獨立分開接地，升級咗個線路板咧係有更加低阻抗嘅特性，咁對聲音傳導絕對有幫助啦。另外咧呢部機內置解碼都唔好睇小個解碼，先個解碼晶片由之前嘅 Broadband 晶片轉咗做 Sabrent ESS 嘅解碼晶片。係用9018，不過係用4塊，分開左右聲道正負上獨立去做啊。而喺解碼之前呢，信號再用天龍獨家嘅 Ultra AL32 Processing 聲頻處理過先嘅，解碼完之後呢，再用 Discrete 嘅 IV 轉換去做模擬放大嘅，低失真之餘呢，動態範圍呢係比前作高幾個 dB， 好犀利噶啦。尺寸呢如圖所示，重量呢就係24.6公斤。不過作為一部擴音機呢，以上我所講嘅嘢呢都唔係最重要嘅地方。呢部機最重要嘅地方呢，就係佢用咗一個好好嘅音量控制線路，同埋天龍自家嘅 Advanced Ultra High Current MOSFET 單端推挽線路啊。究竟點樣先至可以淋漓盡致呢？呢一部分咧特別重要嘅，我交俾威廉 Sir 同大家講解下。規格咧，天龍嘅擴音機唔係好大嘅啫，80瓦，但係話俾你聽，佢能夠提供嗰個電流量咧係好大嘅。首先我哋要聽歌嘅咧，大部分都要聽電流，能夠控制個喇叭幾多，部機咧大概呢個 damping factor 都有700。呢一個 PMA 3000NE 咧，佢係第10代，即係用呢粒管嘅第10代嘅擴音機嚟嘅。電路同埋管都要提升咗啦，咁質素亦都提升啦。一粒管已經有80瓦，即係對管啊，夠使計用咧。因為其實我哋平時聽歌咧都冇1瓦嘅，即係正常嘅話，咁有80瓦喺手咧 OK 嘅。咁喺8音佢有80，如果係4音咧就160瓦。咁如果係而家呢一架機咧 peak 嗰陣時咧係有200幾瓦。我哋呢架機嘅渦輪部分咧，我哋係採取一個叫variable volume gain 嘅功能嘅，可以簡單啲講，信號咧一經過渦輪就只係衰減，跟住咧會直去個後級，咁個後級嗰度咧就有29 dB gain。當你去到某個音量嗰陣時需要大 power 輸出嘅話咧，佢就會用個前級嘅16.5 dB gain 加落去，變咗 total 咧就45.5，即係一般正常音量嘅話咧，你都會用唔到嗰個15.5嘅。咁即係話咧，會聽到一啲非常細緻嘅聲音，因為佢直去後級。你喐嗰個渦輪掣咧，只係喐嗰個一個動作，喐到去邊個位，咁嗰粒 IC detect 到去嗰個位咧，就會工作或者係派啤啲信號出嚟。咁啊當然啦，因為用咗呢種嘅方法嘅話咧，渦輪啦、tone control 即係高低音平衡，都係用咗呢個原理去做。電路板嘅處理咧就簡單好多，因為所有都可以喺個 signal path 嗰度做晒，所以佢係電路板出嚟嘅信號基本上可以直去後級噶啦，咁個失真就會低好多咯。冇錯，咁呢個設計咧係盡量將嗰個 signal path 咧用到最低。咁啊，而家咧我錄音咧我就即係頭先同阿威廉 Sir 聽完啦，咁然之後先錄嘅。你會見到啲喇叭係搭得好亂晒龍，因為頭先我哋咧就同一時間我哋玩咗3對喇叭，正常係應該搬開晒得翻1對喇叭嘅，咁但係今次就有少少唔同啦。咁我都想錄一錄唔同嘅喇叭嘅感覺俾大家聽聽啦嚇。首先咧就會錄少少 Magical 嘅 A3，亦都用埋天龍入邊嘅解碼。咁即係話而家咧我個設置好簡單嘅啫，就係 Silent Angels Van 7 V2 就做 Room Core， 然之後就直接用翻呢一部機嘅 USB Audio Out， 直接接過去 Denon PMA 3000NE， 然之後就直接播喇叭啦，就係咁簡單。
頭沒有心計劃未來，才來到若愛是但求終身，你問怕只怕夠。跟住咧，以下我就會轉咗用Ferrum Audio 嘅 Wagner 解碼，咁啊連埋佢原裝嘅 Hypsos 嘅供電啦，咁啊直接就推後邊嗰對啦。咁可能有啲朋友都想聽嘅，就係 JBL 嘅4429啦。咁我就拎翻出嚟夾翻呢個天龍嘅擴音機啊。聽到有分別嘅話，不妨留言話翻個意見俾我聽啊。你有邪惡，有頹廢，有神化，但可愛。只唱惡夢，我仍然揀你，今次都沒用。All I could do was a goodbye. Those only was your wrong. It's the song I sing. Keep beating and louder, let's keep beating. I'm going to you and giving right. 自由尋覓快樂，別人從沒法感受。讓生命衝開一切，我要接觸新的希望。It's changing every day. I feel it even more because it came from. Walk in this land that's grooving. That is it. 講個聲啦，咁首先第一件事咧就係佢入邊嘅解碼係真係 OK 交足功課嘅。咁但係即係當然你唔可以 expect 話我有個3萬蚊嘅解碼，咁佢入邊嘅解碼都可以同3萬蚊嘅解碼相比啦。咁首先佢嘅推力咧係的確真係幾勁嘅，推到去 Magical A3咧佢都推得到嘅。咁當然我唔可以講佢推得好啦嚇，的確係有更加多昂貴嘅擴音機咧係可以比佢好嘅。咁但係昂貴嘅擴音機係比佢貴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以呢個2萬幾蚊、3萬蚊嘅價位咧，呢一個推力係真係少見嘅。佢呢部機個瓦數雖然都唔係話同你鬥大，但係佢嗰個瓦數係足稱有多冇少。咁到4429咧就輪到調翻轉頭另一個極端咯，好高靈敏度嘅喇叭啦，因為佢係 Horn 啊嘛，係咪？咁但係佢個低音12寸低音咧都要有 current 先至可以令到個低音有彈力啊。而我亦都覺得3對喇叭嚟講咧，天龍同 JBL 嘅配搭咧係非常之好嘅。正正就係我唔需要太大嘅功率，因為如果太大嘅功率擺落個 Horn 度咧，其實個 Horn 係會幾粗聲嘅。咁同一時間佢又夠電流喎，咁所以咧嗰個12寸低音咧就出得好靚啦。咁好啦，咁啊講咗好耐啦，咁有啲乜不足嘅地方咧？不足咧就我相信大家應該都估到㗎啦，佢係冇 balance 輸入嘅嚇。咁呢個咧似乎亦都係天龍唔係日本版嘅器材咧，你都好難見到有平衡輸入同埋輸出㗎啦。咁你話係咪真係好嚴重咧？其實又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啊，但係呢個就好 depends 每一個人唔同嘅睇法啦。呢部機啱啲咩人呢？揀喇叭三心兩意，即係話你今日可能中意玩呢一種喇叭，可能你半年後你升級，你想換第二啲類型喇叭，你換喇叭可能都會好跳嘅。咁你個擴音機最好就雜食啲，咁咧就會穩陣啲。咁我覺得呢一類型嘅朋友咧都係啱玩嘅。咁當然預算價位都係喺呢啲例如話2-3萬喇叭、2-3萬擴音機之間咧，咁呢個價位亦都係好啱嘅。咁所以如果你係即係主要係聽流行曲嘅話咧，咁呢一部 M 應該都係啱你嘅。聽完之後咧，可能你會發現天龍嘅擴音機唔係淨係得鋪死力。好啦，實試係嚟到呢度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記得喺本片說明欄度睇睇究竟賣幾多錢同埋邊度有得試。今日同大家實試天龍 PMA 3000NE 嘅呢一部解碼擴音機，咁啊實試咧嚟到呢度為止啦。咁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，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，訂閱咗之後記得撳住 channel 隔離嘅鐘仔，有新片出嚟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。好啦，今集實試講到呢度為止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嗱，首先就 JBL 先啦，JBL 就俾我驚奇嘅，其實。一般 JBL 我都覺得比較粗聲啲啦，比較適合啲 rock 嘅嘢啊，或 pop 嘅嘢聲音啦。但係呢對4429啊，俾天龍推出嚟咧，好生猛活潑喎，飯都玩到喎，同埋嗰個聲場咧有喺度喎。係啊，跟住我聽嗰陣時咧就聽對 ATC 19係咪？係，估唔到喺呢個空間咧，雖然個隻6寸半，我當佢6寸半啦。係咯，咁喺擺咧就擺喺呢個 JBL 前邊嘅啫。推出嚟都仲有板有眼喎，因為其實
JBL 12寸嚟嘛，咁個低音個量夠應該正常啦。咁但係聽嗰度咧6寸喺個空間咧係薄少少，但係嗰個質咧更好。係冇錯。電流大啲先昂得喐，先至出到嗰啲低音。冇錯。咁佢都出到喎，個擴音機推佢。咁就推 Magical 呢隻 A3，我哋擺到好闊嘅，擺仲要闊過個 JBL 嘅，但係出嚟出奇地好喎。個中間聚焦都好靚，同埋個聲場都靚咯。係咯，佢能夠將個空間填滿之餘咧，個定位啦、低頻嘅鬆容度咧都出到喎。偏向難推嗰邊咯，但係就唔係話真係好誇張咯。喺一定嘅音壓之下咧，推得好好添。所以最過癮就係呢樣嘢咯，試晒3對喇叭。咁都好嘅，咁樣係呢個試法比較合邏輯啲嘅。講翻價錢啦，呢個擴音機咧就係27,880，咁當然出邊加嘢都折扣啦，所以大家可以有興趣嘅試試佢先。好，咁啊，今日唔該晒威廉 Sir。OK，我哋聽咗一個愉快嘅一個早上啊。OK，大家都開心。好，拜拜。